大家好啊，又到咗鬼靈精怪講故事嘅時候啊，而你只需要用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收聽一個精彩嘅鬼故事。咁麻煩各位聽眾記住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走得更加遠嘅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炎炎嘅夏日，最佳嘅消暑方法梗係去水上樂園啦。除咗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，大家仲記唔記得響大圍嘅青龍水上樂園啊？而嗰度亦都充滿住滿滿嘅回憶。今日就帶大家翻去當其時發生嘅鬼故事。咁啊，聽翻啲大圍附近一帶嘅舊街坊講啦，嗰陣時嘅青龍水上樂園咧真係幾好玩嘅，因為好適合一家大細去游水啦。咁啊，有啲更加係帶埋啲女朋友啊或者男朋友啊，兩個拍拖煙煙韌韌咁樣去水上樂園嘅。而當其時咁樣嘅活動咧就可以夠你玩足一日噶啦，其實你都咪話唔正。咁啊，開心嘅背後啊，一定有啲難忘嘅回憶嘅。而呢一啲難忘嘅回憶，有啲人會覺得好恐怖噶。咁啊，事緣有一對情侶咧，佢哋玩水就玩得好開心嘅。咁個女仔突然間咧就好急尿，咁就話啦：喂，我去個洗手間先啦，咁你喺呢度等我啊。咁啊，留低個男友啦，咁啊，然後就自己去洗手間啦。咁啊，入到洗手間嘅時候啊，佢啊揀咗其中一格咁啊去廁所咯。咁啊，去下嗰陣時咧，就突然間咧聽到好嘈雜嘅聲音啊。咁你知啦，水上樂園梗係多人出出入入噶啦，佢又覺得冇乜嘢，好正常嘅啫。咁個女仔去完廁所出翻嚟嘅時候啊，就發覺咦，一個人都冇嘅，明明頭先就好熱鬧噶，唔通佢聽錯？雖然呢個女仔有少少疑惑啊，但係佢都唯有當自己真係聽錯。咁啊，出翻去揾翻佢男友嘅時候啊，就發覺男朋友唔見咗人喎。咁佢心諗會唔會係又係去咗洗手間啊？咁啊，響翻原有嘅位置度等翻佢啦。當佢等緊佢男朋友嘅時候，佢發覺有啲唔妥啊，因為咧佢左望右望，前前後後一個人都冇嘅喎。咁啊，冇可能噶嘛，個水上樂園咁多人玩，點解突然間一個人都冇呢？咁啊，驚起上嚟就左諗右諗啦，諗極都諗唔通。咁啊，突然之間佢眼望前邊啊，發覺有嗰個着白色衫嘅小朋友慢慢咁飄過去佢度啊，仲同佢講：姐姐，你快啲起身啦！姐姐，你快啲起身啦！你再唔起身嘅時候，你就翻唔到出去噶啦。咁個女仔就回答佢啦：乜嘢啊？我而家咪清清醒醒企咗喺度咯，我都冇瞓着覺，點解我要起身啊？咁個小朋友又再同佢講啦：唔係啊，你快啲起身啦，你快啲起身啦！如果你再唔起身，真係趕唔切噶啦。咁個女仔越聽越迷惑咁樣，完全都摸不着頭腦啊！咁個小朋友又再不厭其煩咁樣同佢講：喂，你快啲起身啊！真係要快啲起身啊！佢就快到噶啦！如果你再唔快啲起身走出去呢，你真係會留翻響呢一度噶啦，以後出唔翻去噶啦。然後個小朋友就指住前面講啦：你睇下，着紅色衫嘅姨姨慢慢咁樣嚟緊我哋度啦！你快啲起身啦！如果唔係俾佢捉到，我哋就離唔開噶啦。個女仔聽到個小朋友咁樣講，佢直情震晒，完全都唔知點做。佢越嚟越驚之際，佢唯有大嗌。而個紅衫姨姨不斷係咁逼近，越逼近佢就越慌張，越慌張佢雙腳越冇力，咁慢慢佢就坐咗響度。個小朋友見到佢發晒軟蹄，咁唯有同佢講：你用盡你嘅力量，大大力咁樣嗌啦！而個女仔用盡咗佢最後一啖氣，係咁嗌咗出嚟。就係咁樣，佢突然間 feel 到一股好大力嘅搖晃。而搖晃嗰股力量係來自佢男朋友嘅，因為佢男朋友不斷係咁搖佢，同佢講：快啲起身啊，快啲起身啊，再唔起身就會死噶啦！當個女仔蘇醒翻嘅時候，佢就問佢男朋友究竟發生咩事。咁佢嘅男朋友就同佢講啦：你頭先就游下水嘅時候浸親啊，沉咗落個水底度添啊！咁即係話頭先唔係發夢，係響潛意識裏邊，又或者響夢境裏邊有人幫咗佢啊！咁嗰個小朋友究竟係佢自己虛構出嚟響夢境裏邊啦，定抑或真係有個靈體幫佢啊？又或者會唔會係嗰一區嘅守護神啊？咁着紅色衫嘅姨姨又會唔會係厲鬼呢？俾佢捉到嘅時候會唔會連命都冇啊？無論點都好，個女仔最終都係醒翻，亦都冇生命嘅危險。夏天將至啦，大家去水上樂園又或者去玩水嘅時候，要盡量小心啊！如果唔係，下一個就會係你噶啦。好，咁今日嘅鬼靈精怪講故事44集嘅大圍青龍水鬼樂園就暫告一段落嘅。中意呢條片嘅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有你嘅支持我先會行得咁遠嘅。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